提你喺旅途中務必要留喺座位上面欣賞美景，切勿站立，確保安全。亦都唔好將身體探出車外，尤其係跟隨嘅樹枝同埋其他障礙物，避免意外發生。提提你喺旅途中務必要留喺座位上面欣賞美景，切勿站立，確保安全。亦都唔好將身體探出車外，尤其係跟隨嘅樹枝同埋其他障礙物，避免意外發生。我哋即將抵達深水灣，我們即將抵達深水灣。提提你喺旅途中務必要留喺座位上面欣賞美景，切勿站立，確保安全。亦都唔好將身體探出車外，尤其係跟隨嘅樹枝同埋其他障礙物，避免意外發生。
站立同行走嘅時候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會用Please hold the handrail while standing or moving the bus car. 乘客在车厢站立及行走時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我哋即將抵達海洋公園。6月30日時刻，我們即將抵達海洋公園。